語講嘅巴閉喺唔同嘅語境底下又係有唔同嘅意思嘅。比如講，琴晚個婚宴場面好巴閉啊，呢個巴閉咧就係了不起、厲害嘅意思啦。如果講唔使咁巴閉係嘛，呢個巴閉咧就係囂張同埋自以為是嘅意思啦。如果講嘈喧巴閉，呢個巴閉咧就係嘈吵嘅意思啦。其實喺中文詞語裏面咧係冇巴閉呢個詞嘅。有一種講法，巴閉係音譯嘅外來語，就好似巴士、的士咁樣。早喺唐宋嘅時候就已經有中東印度嘅商人嚟廣東經商啦。由於語言溝通嘅障礙，生意往來咧就肯定有誤會嘅。尤其喺錢銀往來上面咧，拗撬嘈吵就在所難免。而外商喺爭吵嗰個時候咧，經常會講巴布巴布，本來嘅意思就係我的天啊！但係本地人就聽唔明喎，睇到外商嘅身體語言同埋聲態啊，就好似好煩躁、好囂張咁。咁慢慢咧就將好厲害、好囂張、好嘈吵叫做巴閉啦。